咁啊，跟住嚟咧咁開心嘅時間咧，我哋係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而又神聖嘅儀式嘅，就係我哋龍的傳人，我哋龍舟隊成立嘅揭幕儀式。邊個未有龍舟水啊？哇！嗱，九江鎮咧素有中國龍舟名鎮嘅稱號啊！呢個係飛升國際㗎，唔係淨係我哋中國人知道九江鎮係龍舟名鎮，喺全世界都知道嘅。你唔信問下啲外國友人啦，得唔得？咁啊，龍舟文化喺呢度咧已經流淌咗幾百年㗎啦。咁今日我哋以龍舟會友，既為祖國慶生，又為九江鎮嘅蓬勃發展喝彩。我哋仔仔一堂，一齊見證呢場速度與激情嘅盛事，感受九江人民敢為天下先、團結拼搏嘅精神。此處應該有掌聲。George，come on。OK， 好啦，首先咧，各位多謝各位領導啊，多謝各位領導 ，and the foreign fans。同埋我哋有10幾艘我哋嘅龍舟嘅契友兄弟啊，同埋各位親朋戚友啊，跟住嚟歡迎我哋嘅幾位領導，我一介紹下啊，同埋外國嘅友人嘉賓，大家共同嚟到我哋呢個現場節目嘅嚇。今日嚟到現場嘅領導分別有佛山市南海區台港澳事務局副局長、佛山市南海區僑務局副局長張顯學先生。歡迎！南海區九江鎮黨委副書記李新文先生，哇！我哋嘅書記好靚仔啊！我都講講幾我身邊嘅呢位大灣區網紅嘅川哥啦，相信都冇人唔識佢噶啦。但今日喺呢度咧，我都要隆重介紹佢一次。今日我哋呢個活動嘅主持人，中山市社旗區青年企業家協會副會長，中山市青年創新促進會監事長，南海內地港人聯誼會執行委員朱柱雄先生。多謝，係啦，多謝晒各位。我哋今日嚟到現場嘅咧，有嚟自5個州、亞洲、歐洲、非洲、北美洲同埋大洋洲，合共8個國家嘅13位外籍嘉賓。下面我逐一介紹。Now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the experts from 5 continents and 8 countries. The first one is Billy, who's from the United Kingdom. 英國嘅 Billy， 佢係一個網紅嚟㗎，點解咁靚仔啊？Amir Daba, who's from Algeria. 係啦，嚟自阿爾及利亞嘅阿 Amir， 歡迎你，有一點顏色，風調雨順。The first star on the eyes brings favorable weather. 2點天庭，吉星高照。The second star on the forehead brings lucky stars. 3點龍鼻，和諧幸福。The third star on the nose brings harmony. 4點口利，笑口常開。The fourth star on the mouth brings smiles. 5點龍角，萬事如意。The fifth star on the horn means health and wealth. 好，俾掌聲。Hi, hello. Welcome to China. Hello. Hi. 準備開船㗎啦，扭響就神。聽着啊！喂，未着喎！哎呀 ！Hi, hello， 哇，個靚女啊 ！Hello, welcome to China. Online, live, yeah. Hello, welcome to China. Thank you. Can you tell me where you come from? Australia. Also.
以巴尼亞，嚟自歐洲 Euro 嘅 Albania，yeah，welcome to China。The first time to 浙江。Yes, first time, yeah. Welcome to. I hope to see you next year. Okay, every year. Yeah. 第一次到九江啊，呢兩隻龍船咧，就係我哋新整嘅兩隻龍船啦，新鮮到貨，前日落水嘅。你睇下我哋龍船頭幾咁威猛。我哋叫咩名啊？我哋叫做龍的船人，行運號啊！嗱，呢兩隻龍船就係我哋新整嘅。今年呢隻龍船大概可以坐幾多人咧？坐30幾人啦，40人到啦。行運一條龍，冇錯啦！一早起身祝大家行運一條龍啦！嗱，等緊呢度好多呢啲識用嘅嘢啦。點睛啦，啲架撐啦，剪彩啦，仲有38萬發嘅炮仗，係 N 條啊，今日有。嚟帶大家睇睇我哋啲sponsor先，佢哋分別係啦，喂，最緊要睇到柱哥演義喎。你睇下呢位外國友人幾認真喺度影緊我哋嘅中國嘅傳統文化，我哋咧係希望將我哋中國嘅文化推廣去全世界。Welcome to China. Can you tell me where you come from? Russia. 俄羅斯嘅 Russia, yeah. We are brother. Yeah. 犀利啊！呢個俄羅斯嘅。OK, welcome. 會長，前九公最靚仔嘅會長。想唔想睇下柱哥打鼓啊？想睇柱哥打鼓打條仔？我好耐冇打鼓啊！係咪識嘅咧？嚟，繼續播緊啦，得唔得？都話九江佬冇吹水㗎啦，幾廿年冇打過啊，大佬。九江佬咧，男仔咧，基本上咧識行路就差唔多學識游水㗎啦。咁基本上咧5歲之後，男仔都識打龍船鼓。打獅子鼓就睇過人啦嚇，影相啊！耶！直播緊啦！嚇，直播緊！耶！啲領導過嚟啊！準備開始㗎啦，差唔多。南方日報啊！南方日報哦，南方日報過嚟係嘛？咁我要影佢啦，走神。喂，我哋有位國際人 ，Hello welcome， 有請邊位 come from？ 加納啊，哦，加納 ，OK。加納啊嘛係啊。加納共和國。加納我知係咪加納咯？九江話叫加納。嗰啲本地啦唔識廣東話，佢加納只得都係加納咯。南方日報今日過嚟採訪我哋啊！嗱，呢個英國翻嚟啊，英國華僑，大家好，英國華僑啊，真係啊，喺英國專程翻嚟，每年都翻嚟。係啊，年買龍船，龍船發燒友，龍的船人，幾錢啊？張來回機票？6000零蚊啦，美金啊，抵喎！呢個犀利啦！呢個校花嘅老公，
Teddy，喺加拿大，呢個都係加拿大，你係加拿大籍喎，加拿大籍嘅華人，冇錯啦。每年過嚟九江捧場啊，唔使講嘢啊，因為呢班嘢成班嘢都係佢老婆搞。OK，Teddy，你幫我揸機啊！領導嗰邊啲領導就唔係太方便出鏡啦嚇。各位龍的傳人，行運一條龍嘅全體嘅運動員啊！而家我哋可以移你哋嘅玉步，去到我哋嘅窿村浦口啊嶺。龍船嘅呢個係咪叫浦口啊？唔通叫碼頭啊？九江話叫浦口。龍船鋪頭係啦，可以登船啦呢個時候啊！領導們咧就唔好登船住啊！各位領導，因為等間你哋係你要幫我哋主持好多儀式㗎，各位領導。又話好多啊，9981種儀式，寓意長長久久。係啦，領導們稍事留步啊！唔係啊，因為我份主持稿唔見咗啊，我問佢攞翻份主持稿啊。OK， 嗱，而家我哋有請我哋所有嘅龍的船人，行運一條龍嘅船友們、隊友們上船咯，登船咯，喂，登船咯！出邊嗰隻船係啦，我哋今年係犀利啦，好事成雙啊，兩隻龍船一齊㗎嚇。Hello， 我睇下先，我睇下你有冇揈走我啲人先，有冇揈到我哋啲人走晒先？喂，嚟到仲喺度嘅朋友打3條一睇下先，你咪瞓晒覺先，打3條一出嚟睇睇先，唔該。嗱，唔好停留喺嗰個浮台上邊啊！浮台上面唔好企咁多人啦，注意安全啊！着好救生衣，跟住上船啊！着好救生衣上船啊！我有平台，你有舞台係嘛？哇！呢隻好嘢喎！有冇人打一？有係嘛？我驚佢聽唔到我講嘢，聽得清唔清楚啊？我講嘢聽得清楚，打個888出嚟啊！尊敬嘅各位領導、各位來賓，歡迎嚟到龍的船人國際龍舟隊成立暨行運一條龍點睛剪彩儀式嘅活動現場。我哋嘅活動將會喺10點鐘，而家幾點啊？10點鐘將會喺10點18分準時開始，寓意大家都一路發啊！請仲未有簽到嘅嘉賓，相信你簽晒到啦啊！已經嚟到現場嘅朋友，盡快去登船啊！盡快揾到自己嘅位置，坐穩穩啊！記得注意安全啊！着好救生衣 ，Please mind again, please mind your hand and feet. OK，thank you. Be careful. 跟住我哋所有嘅朋友，小心登船啊！唔好企咁多人喺個浮台上面啊！領導去晒邊啊？領導喺上面，領導喺上邊稍事休息緊。嗱，我哋咁樣嘅介紹下先。呢度咧，影呢度，呢度就係領導留座噶啦。呢幾個位係啦。咁呢度後邊就係老外留座。龍船咧有少少雜雜地嘅，唔使驚嘅。記住坐穩。如果隻龍船係閘下嘅話，你覺得有少少唔穩嘅話咧，你坐定喺度，乜都唔使做。睇唔到你哋啊，唔好意思啊，鐘仔、阿佳，我哋嗰聲唔好意思啊，招呼唔到啊，歡迎嚟九江啊！係啊，外國人爬龍船啊！嗱，今日咧我哋嚟到現場咧有5大洲嘅朋友噶嚇，分別係我哋東道主即係亞洲啦，係咪？仲有歐洲、非洲、北美洲、南美洲，合共係8個國家13位嘅外賓出席嘅。等間我哋會逐一介紹佢哋嚇。Hello. Welcome. Can you tell me where you come from? Which country? I come from Ghana. Ghana, OK， 嚟自加納，非洲加納嘅小朋友，係咪好可愛咧？佢嚟自非洲加納嘅。What's your name, please? Carrier. And how old are you? I'm 5 years old. 5歲嘅小朋友 ，Welcome to China. Can you sharing your feeling now? Can you sharing your feeling now? Feel happy， 佢好開心啊！佢話而家係非常之開心嘅。Are you the first time to 潮江？ Is today the first time you came here? Yes. No. Yes or no? Are you her father? Yeah. Okay. Yes or no?
The second time? And how about the first time? Just great to be feeling. I had a chance to work together. That was a nice feeling. Okay, can you tell me? Can I see you again next year? Yeah, also, I'm gonna be at this year too. Yeah. Promise? Yes, 你話佢出年一定嚟啊！Okay, thank you. Enjoy yourself tonight. Okay, thank you. 左打鼓有個外國人㗎嘛？喂，Hello. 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come from? Can you tell me this? Brazil. 巴西啊，巴西哦！ Yay. 哇，好犀利啊！What are you doing now? Drums. I'm playing the drums. Do you like drum? Yeah. Why? Because it's easier. 哇！佢話打鼓好簡單啫喎，我都話俾你知打鼓好簡單嘅啦，各位朋友。Okay, enjoy yourself today. Yeah, okay, thank you. 好啦，我哋嘅活動仲有3分鐘就開始啦嚇。喂，吉時撐歌到啦喎，領導們可以喺呢度稍事休息一陣間嚇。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仲咪冇晒電啦。係各位領導，麻煩大家就位啊！麻煩各位，歡迎各位嚟到參加我哋活動啊！麻煩各位嚟到我哋嘅活動現場啦。喂，仲喺唔喺度啊？各位朋友喺度嘅打一陣。喂，我關心你哋啊！你仲喺唔喺度？話得200幾人喺度，啊，2000幾人喺度 ，sorry。擔心你哋啊，各位。仲要試下冇電係咪啊？而家揸緊電啊，唔好意思啊。聽唔聽得到柱仔講嘢？聽到佢打個888啦。因為支咪，因為個手機冇電掹咗支咪啊，而家。全部把聲，好快聲沙噶啦我。嗱，吉時已到啊！好，嗱，各位尊敬嘅領導，各位來賓，歡迎嚟到龍的船日國際龍舟隊成立暨行運一條路點睛儀式嘅活動現場。我哋九江鎮素有龍舟名鎮嘅稱號，你哋想唔想掌聲啊？嗱，俾個掌聲先。喂，影啲咁熱烈嘅觀眾，誒，俾多啲掌聲，誒，3、2、1，掌聲！再嚟多次，3、2、1，歡呼聲！係啦，冇錯，係啦，鏡頭可以影翻小弟啦。嗱，九江鎮咧素有中國龍舟名鎮嘅稱號啊，呢個係飛升國際㗎，唔係淨係我哋中國人知道。九江鎮係龍舟名鎮，喺全世界都知道嘅。你唔信問下啲外國友人啦，得唔得？咁啊，龍舟文化喺呢度咧已經流淌咗幾百年㗎啦。咁今日我哋以龍舟會友，既為祖國慶生，又為九江鎮嘅蓬勃發展喝彩。我哋仔仔一堂，一齊見證呢場速度與激情嘅盛事，感受九江人民敢為天下先、團結拼搏嘅精神。此處應該有掌聲。George, come on. OK， 好啦，首先咧，各位多謝各位領導啊，多謝各位領導。And the foreigner fans， 同埋我哋有10幾艘我哋嘅龍舟嘅契友兄弟啊，同埋各位親朋戚友啊，跟住嚟歡迎我哋嘅幾位領導，我一介紹下啊，同埋外國嘅友人嘉賓，大家共同嚟到我哋呢個現場節目嘅嚇。今日嚟到現場嘅領導分別有佛山市南海區台港澳事務局副局長、佛山市南海區僑務局副局長張顯學先生。歡迎。個音樂較細聲啲咁樣話。music 唔該細聲少少，唔該。係，唔係我要嗌一日嘅今日，今晚仲要。OK， 跟住南海區九江鎮黨委副書記李新文先生。哇！我哋嘅書記好靚仔啊！加拿大南海同鄉會、南海同鄉聯誼會副會長、加拿大東方傳藝協會駐華代表、佛山市歸國華僑聯合會高級顧問鄧永雄先生，標新姐，歡迎標新哥。佛山市南海區政協委員、佛山市南海區女企業家協會副會長、佛山市南海區內地港人聯誼會九江分會副會長梁小雲小姐。靚女啊！佛山市南海區政協委員、
佛山市南海區內地港人聯誼會副主席、九江分會會長、佛山市嘉裕集團董事副總經理彭建雄先生，歡迎同樣霞東村委會嘅黨委書記、綠社上莊龍舟會會長關奕錦先生，哇！歡迎南海區九江鎮龍舟協會副會長兼執行副會長、南海區九江鎮綠社周中軍理事會常務會長關宇賢先生，歡迎！冇錯，一定要介紹我嘅靚女 partner 出嚟，佢就係佛山市留學人才協會副會長、佛山市僑務，等下先，未到你，唔好唔急。僑聯常務委員、佛山市南海區內地港人聯誼會副秘書長、佛山市南海區流浪生海外聯誼會理事梁小瑩小姐。交接俾你。好嘅，多謝大家。我都講幾我身邊嘅呢位大灣區網紅嘅柱哥啦，相信都冇人唔識佢㗎啦。但今日喺呢度咧，我都要隆重介紹佢一次。今日我哋呢個活動嘅主持人，中山市社旗區青年企業家協會副會長、中山市青年創新促進會監事長、南海內地港人聯誼會執行委員朱柱雄先生。多謝。係啦，多謝晒各位。我哋今日嚟到現場嘅咧，有嚟自5個州、亞洲、歐洲、非洲、北美洲同埋大洋洲，合共8個國家嘅13位外籍嘉賓。下面我逐一介紹。Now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the experts from 5 continents and 8 countries. The first one is Billy, who's from the United Kingdom. 英國嘅 Billy， 佢係一個網紅嚟㗎，唔怪咁靚仔啊！ Amir Deba, who's from Algeria. 係啦，嚟自阿爾及利亞嘅阿 Amir， 歡迎你，welcome。 Adam Constant Abe and his daughter Abe, who are from Ghana. Adam 同埋 Darian 嚟自加納嘅兩父女啊。 George Laurie Kermo, who's from Scotland. 嚟自英國蘇格蘭嘅點讀啊 George，welcome George。 Tassia Maria, our drummer today, who is from Brazil. 嗱，呢個純粹係氣氛嚟嘅啫，點讀啊 Tassia welcome， 嚟自巴西嘅鼓手 Tassia welcome。 The next one is the 3 people family. John, who's American, and 嚟自美國嘅 John， his wife Zalola, who's from Tajikistan, 佢嘅太太 Sola， and the 3-year-old son Adis, who's a Russian citizen. Welcome. 嗱，佢哋一家3口分別嚟自美國啦、吉爾吉斯斯坦啦，同埋俄羅斯3個唔同國籍嘅，犀利啊！真係，俾多啲掌聲佢哋 welcome。 Christina Ashno and her husband Mario Georgi, who are from Albania. Christina 同埋 Mario 喎，兩夫妻喎。係啦，嚟自阿爾巴尼亞嘅夫婦啊，歡迎你哋 welcome。 The last one is Zagor and his daughter Meha Lesnaya. They're from Siberia, Russia. 係實哥同埋 B 哈嚟自邊度啊？俄羅斯嘅西伯利亞㗎。 It's such an honor to invite all of you to come to Zhejiang Town today. 以上我今日親臨現場嘅13位外籍嘉賓，佢哋對中國嘅文化有住濃厚嘅興趣。佢哋好多謝佢哋嘅積極參與，再次俾啲掌聲佢哋好嗎？好。聽咗，thank you welcome to China。因為13位裏邊咧有12位係第一次嚟到九江嘅，而其中嚟自非洲加納嘅 Adam 同 Darian 咧，佢哋喺2023年嘅10月1號同我哋爬過一次龍船嘅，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嚇？咁佢今次就意猶未盡，唔單止自己一個人嚟，仲帶埋佢嗰個5歲嘅女女一齊嚟。Adam Darian， 再次揮揮手俾大家去睇。Welcome you again. And I hope see you next year. OK。好啦，咁啊，而家呢個環節有請我哋嘅領導講話啊。首先有請我哋嘅龍的傳人嘅隊長，犀利啦！旅澳嘅熱心鄉賢，龍的傳人國際龍舟隊嘅隊長岑家榮先生，嚟。首先咧，多謝各位嘉賓喺百忙抽空過嚟參加活動先啦。跟住感謝一班贊助商嘅鼎力支持。
呢度要俾掌聲啊！多謝各位贊助商啊！跟住咧，感謝我哋一班同學好友閨蜜們嘅信任，多謝龍的傳人組委會嘅辛勤勞動啊！真係多謝晒你哋啊！真係。我哋龍的傳人國際龍舟隊嘅成員咧，就來自世界各地五湖四海。我哋成員有內地、港澳同胞、華人華僑、留學生、國際友人嘅。Thank you, international friends！ 祝大家同我哋個全名一樣，行運一條龍。好嘢！喂，多謝我哋阿岑家榮先生熱情洋洋嘅講話啊！真係好開心啊！咁我哋下邊咧有請南海區九江鎮龍舟協會副會長兼執行副會長、南海區九江鎮周中軍理事會常務會長關宇賢先生為我哋支持。喺呢度咧，多謝咁多位兄弟姐妹啊！利用晚黑啊，做到咁好，將我哋成個協會嘅龍船啊！咁咧喺呢度咧就各位領導、各個嘉賓啊，大家早上好啦嚇！今日咧係我哋龍的傳人國際龍舟隊正式成立，咁啊喺呢度我謹致以最熱烈嘅祝賀，捧龍舟承載咗中華嘅命脈，更係九江嘅地域風情。呢支隊伍既匯聚咗省港澳同蒙地域、蒙文化、蒙民族，以舟為紐帶，使蒙背景嘅朋友因熱愛而相聚，以期宣揚九江傳統龍舟文化為己任，既係對本土文化嘅傳承，又搭建咗文化交流嘅橋梁。喺呢度，九江龍舟嘅古典咧就傳向世界。我謹代表龍的傳人國際龍舟隊，感謝各位領導們嘅多謝晒親臨見證。呢個重要時刻，期待我哋個隊伍披波斬浪，將九江嘅龍舟精神同龍舟魅力傳向到世界各地。多謝大家。哇，係啦，冇錯啦，真係犀利啊！今日我哋真係嚟自五湖四海啊，全球各地啊！咁啊，將我哋九江龍舟嘅精神係要推廣出去啊，宣揚出去。下邊我哋有請佛山市南海區台港澳事務局副局長、佛山市南海區僑務局嘅副局長張顯雄先生發言支持啊！尊敬嘅各位鄉親、各位外國友人、各位青年朋友，大家上好，非常好。今日非常高興啊！喺11國慶呢個咁有意義嘅日子裏邊，能夠參加我哋龍的傳人成立儀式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咁咧就龍船咧可以講係我哋中國文化一個非常之有象徵性嘅一個符號啊。首先佢嘅叫做誕生係有佢家國民族情懷嘅一個意義。第二個咧就龍舟本身嘅呢個團結、拼搏同埋進取精神係反映咗我哋中華民族、我哋中國人嘅特質嘅。咁我本身都係九江人，咁爬龍船可以講係融進我血液裏邊嘅一個基因啊！細個就開始爬龍船啊，咁咧就非常之高興啦嚇，能夠我哋嘅岑家榮先生嘅一眾嘅青年嘅發動底下，成立咗我哋龍的傳人呢支咁有青春氣息嘅龍舟隊，咁令到我哋睇到咗我哋傳統文化薪火相傳、生生不息嘅一個未來。亦都今日非常有意義，既有我哋港澳台僑嘅青年同胞，亦都有外國友人，即係寓意住我哋嘅傳承同埋創新、包容同埋並蓄嘅一個象徵嘅。咁咧就我希望咧，呢支龍舟隊既係可以成為我哋貫穿中外嘅一個文化橋梁，向我哋嘅海外嘅國際友人宣傳我哋嘅傳承我哋嘅中華文化。亦都成為講我哋家鄉故事、中國故事都係載體，令到更多嘅外國友人能夠了解我哋嘅傳統文化，了解我哋國家嘅發展。咁最後咧就預祝呢次嘅活動能夠圓滿成功。亦都係希望祝大家好似我哋今次活動咁樣行運一條龍啦。咁受大會嘅委託，我喺度正式宣布龍的傳人國際友人龍舟隊正式成立。係啦，多謝晒張宇龍先生啊！係，咁我哋有請我哋嘅領導係啦，分立起我哋呢個牌匾，我哋呢個金漆招牌嘅兩側龍的傳人，我哋叫行運一條龍舟隊。
褪後些少，因為大家呢度可能會有煙花，係啦，小心啊，小心，係啦，係，哇！嗱呢個陣勢架勢啊 ，OK， 各位望望鏡頭先，好，隔離嗰邊，好啦，嗱，咁我哋而家開始準備倒計時啊，我數完3、2、1之後咧，就大家一齊咧就輕輕咁樣，又少少地用力咁樣拉開呢個。掹開呢條繩為我哋揭幕好唔好啊 ？OK， 準備3、2、1，揭幕！哇！龍的傳人龍舟隊正式成立！嗱，照。好 ，OK， 唔該晒各位領導。嗱，請各位領導稍時休息一陣間嚇，因為跟住嚟咧，我哋九江人就好講意頭嘅，係咪？大家都希望可以風調雨順、國泰民安，人人都家庭幸福、身體健康啊嘛。咁啊，下邊有請關宇賢先生同埋呢個岑家明先生上香啊。阿錦哥，關日錦書記喺度啊，係一仔上支香先啊！書記引領啊，我哋喺今日而家喺夏東地頭啊，係冇錯，我覺得祈求風調雨順、國泰民安，希望九江鎮嘅各位父老鄉親，個個身體健康，九江經濟飛繁榮昌盛。好，禮成，跟住嚟，我哋有請李新文書記為我哋進行洗龍頭嘅儀式，有請新文書記，精神啊！好，拖住，睇住，係 OK。好，小心啊！嗱，我哋而家進行緊嘅係洗龍頭嘅儀式，唔好意思啊，各位啊，稍等一陣間，好快脆啊，唔好意思啊，後邊睇住，喂，你先找頭。喂，咁如果咁嘅話，喂，我哋請埋阿賢哥啦，2個龍頭啊嘛，洗龍頭啊嘛，一人一隻啊，一人一隻啊。哎呀，洗個龍頭，龍精虎猛啊，個個都身體健康啊！洗多兩嘢啊，越洗越精神啊，龍精虎猛啊，大吉大利啊，行運一條路。好，多謝各位領導啊，多謝晒兩位領導。跟住嚟有請鄧永雄會長上台。為我哋嘅龍頭戴上大紅花頭，嚟搞點戴先，講位。多謝彭會長留步啊！彭會長好快手喎，出咗名快係嘛？爬得快，爬得快好食嘅。好，等埋我哋嚟自加拿大嘅我哋嘅鄧會長先。好，你又一齊影張合照，係一齊影張合照先，兩位會長，阿會長都一齊啦，有間會長都一齊影張合照。你哋兩個都得㗎，成間好嘅，好，嚟睇鏡頭啊，嚟3、2、1。OK， 禮成，多謝晒各位領導，跟住嚟，阿彭會長你都係留步啦，坐埋個青啦，好唔好啊？請阿彭會長坐埋個青啊！書記啊，書記請埋書記上嚟係啦，因為呢啲傳統嘅儀式啊，我哋都係男士會係比較順手啲啊。OK， 嚟，頭彩過青，真係不同凡響啊！龍精虎猛，行運一條龍嘅真係。呢邊頭嚟3、2、1，可以多張啊！多謝晒，辛苦兩位領導啊！
好，咁呢個時候咧就係我哋龍舟隊手作嘅中英雙語龍舟點睛儀式。The name of our dragon boat is Fortune, and it's the first time in this town that we speak English to hold this traditional event. Let's get started. 咁啊，有請我哋嘅張顯雄局長，係啦，我哋嘅主禮嘉賓，冇新聞啦，新聞書記啊，請埋新聞書記啊，麻煩你，袁玉寶，因為我哋係兩隻龍舟，所以請兩位領導。嗱，一步步嚟，唔使急，我哋有寓意㗎，呢啲嘢有講究㗎，兩位領導嚇，你準備一點眼睛，風調雨順。The first star on the ice brings favorable weather. 啲鼓等一等，要等埋英文先好打鼓啊！二點天庭，吉星高照。The second dot on the forehead brings lucky stars. 三點龍鼻，和諧幸福。The third dot on the nose brings harmony. 四點口利，笑口常開。The fourth dot on the mouth brings smiles. 五點龍角，萬事如意。The fifth dot on the horn means health and wealth. 好，俾掌聲。禮成啊，多謝晒兩位領導啊！哇！驚唔驚？梗係啦，大會安排㗎，驚唔驚喜咧？哇！幫佢失驚無神人唔通知下我。哇！要到揼多次啊！揼多次一人出3000啊！OK， 下面跟住嚟，我哋有請我哋嘅地主啊，呢度嘅東道主啊，夏東村關翼錦書記攞上白酒，雙手一埋喎。咁你哋兩位啦，辛苦你哋啦，唔好意思啦嚇。係3、2、1，嚟我哋一齊飲食。祝各位一帆風順，萬事勝意，吉星高照。我哋灑龍舟水嘅儀式。Yeah, lucky water, OK。要攞塊嘢冚住啦。Dragon eye，龍眼啊 ，OK。灑聖水儀式，全體同仁全部要接到龍舟水，咁你保證你就行運，年頭行到年尾啊！係啦，灑龍舟水啦，嚟啦！每個人身上都要沾有呢啲龍舟水啊！喂，邊個未有？喂，後邊每一個人都要有，邊個未有龍舟水啊？好啦，多謝晒各位呢度未灑到聖水嗰啲，未灑到龍舟水啲，自己揾啲龍舟水潑到自己嘅身度啦。趕時間啦，好。咁遞上我哋嘅雞公館嘅美酒啊，領導們。係，龍舟水到位啊！嗱，個個都沾到喜慶啊！領導們，我哋企上呢度，我驚你哋暈船啊！企上嚟石級啊，係啊，慢慢地，我驚你暈船啊真係。嚟，唔係我哋3、2、1舉碗好嘛？嚟3、2、1嚟舉碗！飲過龍舟酒啊，健康快樂到長久；飲過龍船酒，身體健康永無憂；飲過龍船酒，買車又買樓，財神去到你屋企家門口啊！好，嗱呢個時候我哋前面有個無人機嘅，大家注意唔好打佢落嚟啊，係望住佢，所有 everybody look at the OK。我哋嚟個大招啊！一個高頭 ，OK， 好 ，LED 搞掂，睇住無人機嘅方向，見到你啊，今晚，我哋全球人做衛星主播，係啊，呢首先嚟睇下，係啦 ，CCTV 同埋 TVB 都唔會主播㗎。嚟3、2，我個3一笑一笑好嘛 ？Smile，嚟3、2、1 smile OK, shake your hand， 揮手 ，shake your hand，OK， 揮手 ，yeah。
各位領導、各位來賓嘅到嚟啊！龍的傳人國際龍舟隊成立，機行緊條龍，顯精剪彩儀式嚟到呢度，唔係結束，係進入最精彩嘅環節，就係犀利啦！上船，開船，有請各位領導儀容部登船。走晒未啊？嗰啲 fans，喂，未走嘅，仲喺度嘅朋友3條一勾起身，分享朋友圈可以爬龍船啊！喂，快啲啦！睇到嘅朋友全部祝你哋龍精虎猛，行運一條龍，全家安康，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嗱，各位領導、各位來賓，記住一樣嘢，我哋啱啱爬龍船嘅過程裏邊，記住小心你哋嘅手。Mind your hand and the feet，OK？ 注意安全啊 ，be careful。第二，如果隻船閘下嘅，坐定喺度，乜都唔使就話俾你隔離嗰位外國有人聽。呢句英文好難講。跟住第3件事，記住爬完龍船翻嚟，喺翻呢度上船之後，上邊有個切燒豬儀式，係有個大合照嘅，千祈唔好中途跳咗落船啊！記得上翻嚟，跟住晏晝係食龍舟飯嘅。記住啊，唔好伸手出船啊，小心隻手啊，都唔好伸隻腳出船啊，小心埋隻腳啊。所有爬過龍船嘅，今年睇過龍船嘅，全部都身體健康，行運一條路嚟咯！咁就準備啦，嚟下鼓先，嚟下鼓先，靚仔嚟下鼓啫，搞法。兩邊爬，中間唔落爬，中間你記住爬先，兩邊爬 ，OK， 準備未？隻手可以伸出對面嗰隻船嗰度揸住對面嗰隻，唔好揸自己嗰隻，係。得未啊？得個好身喎你喎，預備，準備啊嚇，準備，起，得未啊？得未啊？準備，起過，變拋。呢個係主哥嘅助手，主哥比較忙。掹晒啊！你睇下呢個女神。我影下啲標準動作先啦。係啊，會長出嚟啊，會長出嚟啊！出嚟！喂！OK！嗱，我哋係全部人手啊！我哋唔會作弊啊！全程人實卡。
因為咧我哋而家咧係遊龍啊，遊龍咧就唔係比賽喎，賽龍咧就速度與激情。而家咧最緊要咧就係沾一沾喜慶，我哋沾沾龍舟水咁就得噶啦。遊龍嚟㗎嚇，必須宣傳九江文化啊！冇使講嘢啦，我哋。九江龍舟記，下岸一條龍，耶！哇，今晚嘅頭炮好長啊！想同佢影張相啊！哇，好勁啊！呢啲支令旗啊！嗱，今晚第一件事問令旗688，有冇高過688嘅？冇錯啦！我哋最後嘅時間，我哋密室良機啊，一定要捉緊時間。嗱，咁啊嚟嘅咯喎，688第3次講咗晒，頭先成交，好嘅，恭喜老細！有請我哋嘅老闆嚟到舞台上邊。嚟啦，唔好怕醜啦！呢度一對父女，謝哥同美哈嚟自俄羅斯。哇！阿爾巴尼亞嘅呢對夫婦 Christina 同 Mario。Hello, welcome to China。哦，下面係我哋嘅一位喺廣東嘅一位網紅啊，嚟自英國嘅 Billy。哦，唔該咁靚仔啦，網紅嚟嘅 Billy，歡迎你，唔該求。American 係美國人。美國嘅朋友。然之後佢嘅太太係嚟自塔吉克斯坦嘅。塔加斯坦朋友級。咁佢嘅仔仔咧係俄羅斯公民嚟嘅。哇，犀利！喂，掌聲大聲啲！國慶節快樂，中秋節快樂！